Hello，歡迎嚟到量化動力教室啊！今日咧想同大家介紹呢個軟件 CCR 啊，專門做現貨量化嘅，係針對加密貨幣而做出嚟嘅一個針對現貨量化嘅工具。咁咧啲幣咧就擺喺幣安嘅，咁啊全球最大嘅加密貨幣交易所啦。咁就首先介紹下成個版面係點樣㗎啦。咁呢度啦就係我總共開咗大概2個零3個月嘅總盈利啦。咁我就玩幣本位嘅，即係話咧總共大概有11粒以太坊啦。咁就喺度喺幣安裏面去做交易嘅。咁啊2個零3個月咧就大概有差唔多有1粒嘅以太坊回報。大家覺得吸唔吸引啊？咁就現在持倉咧，即係交易緊嘅相關嘅數目咧就有2點幾粒以太坊嚇。咁就呢個月嘅盈利啦，俾大家睇下啦。呢個月咁啊由4月1號到今日嗱，未到30號啦，到今日26號，咁啊總共都26日啦。咁啊總共交易咗18單。佢唔係一啲高頻嘅一啲交易嚟嘅，佢係真係用一個馬丁策略，睇準時機先去做一個逆勢嘅補倉，去即係跌嗰陣時啦，先補倉咁樣。咁啊針對唔同嘅貨幣，針對唔同嘅加密貨幣啦，咁就對以太坊去做一個交易嘅。咁啊，so far 4月1號到今日啦，就有0.277粒以太坊嘅回報。大概我計翻咧，就大概2.5% 嘅月回報。大家覺得 O 唔 OK 啊？咁啊可以睇翻啦，由第一單開始，咁就係4月4號，咁就針對 TRX 對 ETH 嘅，咁就個收益係0.00335啦。咁跟住啦，咁嗰幾日咧，嗰日啦，之後到7號咧，咁其實 TRX 咧都升得好犀利喎，咁所以咧呢度咧都係賺咗幾筆，都係針對翻 TRX 嘅升值係快過以太坊而賺咗多咗以太坊嘅。咁啊 Solana 啦，咁跟住就都係 TRX，跟住就 BNB 啦。咁啊大家都可以睇到有唔同嘅幣，咁都貢獻咗以太坊嘅收益俾，即係喺呢個交易裏面嘅，即係喺呢個月嘅交易裏面嘅。咁就我而家做緊唔同嘅交易對啦，包括係 AAVE 啦、ADA 啦、BNB 啦、Solana 啦、TRX 啦、Uni 同埋 Link。咁其實我揀幣都幾小心揀嘅。咁起碼嗰隻幣啦，咁就係主流幣啦，排頭嗰30位，即係唔會話即係排嗰100幾200位咁遠啦。咁第二就係即係佢哋都係即係有實際功能啦，就唔會話係一啲垃圾幣啦。咁當然最重要就要喺即係喺幣安裏面咧，係可以揾到呢啲幣係同以太坊係有交易對，咁呢度先可以即係做到呢個交易咯。如果佢係同以太坊係冇呢個交易對咧，係做唔到嘅喎。咁你可以隨時添加唔同嘅幣去做呢個即係對以太坊嘅交易。咁你亦都可以針對 USDT 去做交易。譬如近排啦，黃金升得好勁啦，其實你可以揾呢個交易對 PAXG 去針對黃金去做交易嘅。咁依家其實我哋睇翻啦，以太坊嗰個升值情況啦，依然都未係上翻去嗰個牛市支撐線啦。所以我覺得咧，嚟緊6月會即係有機會會減息啦。咁啊，亦都4月頭啦，以太坊會有個升級。咁所以以太坊會唔會喺呢段時間係可以升翻上去較高嘅位置咧？如果升翻上去較高嘅位置，可能係去到即係唔好奢望多啊，去翻牛市支撐線最低呢條綠色線以上先啦，2400左右咧。咁我其實都會考慮咧，將又會變翻做呢個 U 本位。咁因為其實之前咧都係即係覺得以太坊喺升級前夕都會有個唔錯嘅升勢啦。咁但係近排睇翻咧，其實呢件事咧就暫時未係一個好好嘅升勢，所以冇辦法啦。暫時都係攞住以太坊去賺更加多以太坊。咁如果佢有個比較吸引啲嘅升勢，咁我就會轉翻做 U 本位㗎啦。咁唔知大家玩開加密貨幣嘅買賣交易有冇試過用 U 本？有冇試過用幣本位去賺更加多幣呢？如果你有咁嘅諗法呢，又或者你坐咗一啲比特幣就未必會啦，因為比特幣都係正常升勢啦。喺今次牛市，以太坊確實係令我哋失望嘅。咁所以喺咁情況之下，如果你揸咗好多以太坊咧，其實可以考慮用呢個 CCR 呢個軟件去做一個幣本位嘅一個現貨交易。咁呢個交易其實基本上都冇乜風險嘅，除非你話呢紮幣即係以太坊同埋佢相對應嘅呢啲交易對啦，呢啲幣種佢歸零嘅啫。如果唔係咧，基本上我就覺得冇乜風險嘅。咁所以就嚟緊睇下喺下次嘅嚟緊2個禮拜後嘅升級啦，可唔可以帶動翻成個以太坊升級啦？咁大家可以睇到啦，呢度版面裏面啦，咁有唔同幣種啦。我就講話而家譬如話有得賺嘅，譬如話呢個 BNB
對以太坊啦。咁佢總共做咗兩個交易嘅。咁第一單交易咧，即係佢總共呢個意思係話總體係97%咧，仲爭少少先回本啦。但係咧呢個咧，如果係尾單咧，即係話補咗第一單，即係總共兩單啦。尾單嗰度咧，其實已經有1.31% 嘅利潤㗎啦。咁我可以選擇呢刻平倉嘅。咁當然我亦都可以選擇繼續揸落去啦，等整體收益達到100% 以上先平倉。咁你亦都可以針對唔同嘅交易對啦，去入去睇翻。咁啊，譬如話我睇翻所有嘅交易啦，咁你都可以睇翻晒啊。針對呢個交易對總共做咗幾多次交易，有幾多收益？咁總共做咗13組交易啦。咁啊，總交易量係3.5個以太坊啦。買入咗幾多？賣出咗幾多？總共收益係0.0327，係嘛？都清晰啦，係嘛？都俾你知道唔同嘅交易對總共貢獻咗幾多收益俾你。咁當然你拉到最後啦，亦都可以睇到唔同嘅交易對佢總共當日做咗幾多交易。咁啊，亦都累計做咗幾多交易，亦都可以喺度睇到嘅。咁啊，另外啦，咁亦都可以頭先講咗啦，呢度收益啦，你可以睇翻今日嘅，你可以睇翻昨日嘅，又或者可以睇翻呢個月，又或者你可以睇翻過去幾個月。譬如話我呢度係1月開始做嘅，1月，咁我睇翻1月啦，由1月到而家，咁就可以睇到晒所有嘅收益嘅記錄㗎啦，包括佢賺咗幾多百分比，賺咗幾多實際嘅以太坊，係嘛？咁佢係以整體嘅形式去賺啦，去做止盈啦，還是佢係用尾單，我哋叫網格嘅形式去做止盈？咁呢啲我諗詳細呢啲咁樣嘅字眼，我之後會再出一個視頻特別去講啦。今日最主要係俾大家知道呢個軟件佢可以幫大家做到啲乜？簡單啲嚟講，你可以做到現貨嘅加密貨幣交易，包括係 U 本位啦，我哋叫做你都可以當係美元作為交易，即係嗰個 base money 嗰個交易對，去針對唔同加密貨幣去做交易。又或者原本你可能睇好某個幣，比特幣好、以太坊好，但係而家暫時升得唔係好理想喎，咁你亦都可以用選擇幣本位去做交易嘅喎，係嘛？咁呢度就係咁樣情況啦。咁啊，最後講下策略啦。咁呢度咧其實有個策略設置入咗去咧，其實佢有智能模式同埋專業模式。咁啊，今日時間我唔想講太長啦，我最主要講智能模式啦。智能模式就俾任何小白都可以好輕鬆設置嘅。咁我呢度嘅設置就係首先選擇交易4粒以太坊，咁啊可以揀保守啊、穩健啊或者激進一系列唔同嘅選擇俾你揀。咁我就揀咗保守加啦。保守加嘅意思即係話咧，佢每一次嗰個交易嗰個補倉個區間咧係大概係13% 或以上。咁佢有一個，由於佢呢度係智能模式啦，所以佢係針對係會用一個大數據嘅檢測去得出一個數據，就係現階段BNB 即係用 BNB 對以太坊呢個交易對，咁佢大概嗰個大數據裡面出到嚟嗰個結果係應該大概幾多百分比去做下一個補倉嘅一個間距啦。咁所以基本上如果你係小白咧，你基本上唔使理㗎啦。咁你基本上揀保守或者保守型或者保守減或者保守加，我覺得都 OK 嘅。咁啊跟住揀翻啦，呢啲都係佢自動彈咗出嚟㗎，自動會彈咗出嚟嘅。譬如話整體佢升咗5%，跌翻2%，佢就會止盈㗎啦。咁如果你係網格，即係尾單交易啦，就唔係整體出，你係尾單出咧，咁咧你就可以喺度 set 翻，可能我尾單我賺4%，我回升翻，即係下降翻1%，我就出咗呢個尾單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唔係我要整體，咁你就加9，你就撳加9啦。咁佢就唔會同你尾單止盈，佢會直接整體止盈。咁呢度追蹤建倉啦，就係你譬如話你頭先講咗啦，呢個保守或者保守啊、保守加啦、保守或者保守減，咁佢都係大概係13% 或以上，佢先會補倉嘅。咁呢度咧，咁即係話咧，佢跌咗某個大數據指示嘅百分比之後，佢回升翻幾多就會建倉噶啦。咁下面啦，建倉參考，你可以選擇你用對上嗰個整體持倉價去做嗰個間距，去計嗰個間距啊，抑或以對上嗰個尾倉價去做呢個間距去計數。咁如果你安全起見，咁你可以使用尾倉呢個均價去做啦。咁其實呢度都係全部設定好晒嘅。我假設你小白乜都唔識，其實你就係淨係需要揀你預算用幾多成本去做呢個交易對。咁另外你選擇乜嘢類型嘅策略，咁就 OK 啦。咁如果你乜都唔識，又或者你唔想理咁多嘢，你就揀負保守、保守型或者保守啦。如果你非常之重視你嘅本金，係要有個即係保本嘅策略，即係唔想話大起大跌而令到你嘅本金有好大嘅浮動虧損，即係浮動虧損即係暫時見到帳面上嘅虧損啦。咁你就揀保守減啦。咁但係當然啦，我對即係個市場非常了解，我就用保守加，我覺得都 OK。因為
保守減、保守盈同埋保守加咧，其實都會令到個手單係會越嚟越大嘅。大家可以喺度可以睇到，見唔見到啊？如果保守減，如果以4粒以太坊嚟講咧，佢手單就會同你以0.126去做手單。咁如果係保守盈，咁就會變到入0.19。如果保守加咧，佢就會加到0.253。所以佢係會加大咗手單嘅籌碼。咁所以呢度你自己要識計數咯。咁當然啦，由於現貨就冇乜話有爆倉風險啦，同埋呢啲幣都唔會歸零，所以基本上咧，你係可以稍為考慮啊，即係開大少少嘅。即係譬如話，你本身可能有，我當我有10粒以太坊啦，咁你總共做，可能我淨係做1個幣嘅啫，或者做2個幣嘅啫，你可能可以大概乘大1.2、1.3去做大，即係去我哋叫做大少少啦。咁但係如果你係有槓桿成分啊，會爆倉嘅一啲交易咧，就唔好咁做啦。咁呢個當然啦，如果你話保守嘅，你唔想搞咁多嘢，咁你亦都唔需要話即係槓大你嘅本金嚇，你就用翻負保守負得㗎啦。咁你有幾多，你打算用幾多去做？即係譬如話我用4粒嘅啫，或者用3粒嘅啫，或者用5粒嘅啫，咁你就用咁多粒去做啦。好，咁呢度今日就唔講太複雜啦。咁啊，智能型咧係啱，智能模式係啱，任何完全小白、完全對幣圈唔熟嘅，咁都可以輕鬆透過呢個軟件去做到一個量化交易嘅。OK， 好啦，咁就今日就分享住咁多先啦。咁啊之後我諗咁啊會不斷地去有唔同嘅視頻去分享呢個交易軟件點樣可以幫到你，就算你乜都唔識，都可以喺幣圈裡面由零開始去創造你嘅被動收入嘅。OK， 好，今日分享到呢度為止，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